先。係啦。係啊，入翻院先啦。要有即係有口才咧，先至說服佢啊！你做嘢佢都哇！你由大妹㗎啦，口罩完全認到你喎。一中招咧就好煩。其實我都有少少感冒㗎，而家你搞錯啦嗱，真係㗎，我呢個唔係講笑嘅。近2年，我差唔多1個月有一個同輩嘅，甚至少歲過我嘅人啦，走啦，真係。好咩㗎？後嚟畢咗業翻嚟呢度做嘢，應該你做嗰年應該坐 office。我好少教職員嗰啲冇乜留，即係咪職員又冇乜留意，老師嗰時係咩啊？0字頭啊！嗰度住喺新界。0字頭。係咯。